咁咧，而蘭花油點解要咧？佢就話要加埋落去咧，會令到佢更加好啦。因為蘭花油咧，頭先我咪話佢個修復細紋係好勁噶嘛，因為佢入邊有一個嘅玻色因嘅一個成分。蘭花油嘅玻色因成分咧，佢激活咗我哋皮膚嘅一個嘅嗰個聚糖成分咧，佢係激活得好勁嘅。咁亦都係咧幫你帶動到你膠原增生咧，係會帶動到提升200%嘅。咁所以咧，點解佢就話加埋落呢個 PDRN 一齊嚟做按面咧？你個皮膚度咧，你哋自己睇翻，佢會即刻咧幫你個皮膚咧，你好似水乾針，即刻就打翻你成塊面咧。其實就係幫你打淡翻你自己本身面部嘅細紋，再加埋咧 PDRN 嘅一個嘅其實你 PDRN 咧已經係 OK 嘅啦。咁啊，再加埋玻色因咧，兩個一個最勁嘅再生因子喺你塊面度咧，幫你重組翻你嘅受損嘅一個肌膚咯。所以其實你一掃落去啦，按幾下咧，你已經即刻見到個效果噶啦。我而家兩邊都冇晒苦紋啊，大家你有冇留意到啊？其實兩邊冇啊，所以其實你做機打落面，好似美容院咁做，你會做到效果。我兩邊一齊搽，你見到我頭先咧，依邊冇咗苦紋，依邊係有條苦紋噶嘛。而家依邊都冇咗苦紋噶啦，搽兩搽咗，即係忍唔住搽埋落塊面度之後，其實就係可以咁勁嘅。咁所以你都要聽佢講，如果你哋屋企有蘭花油咧，你買咗呢隻油，你翻到去咁樣溝埋你用咯。咁咧，而蘭花油點解要咧？佢就話要加埋落去咧，會令到佢更加好啦。因為蘭花油咧，頭先我咪話佢個修復細紋係好勁噶嘛，因為佢入邊有一個嘅玻色因嘅一個成分。蘭花油嘅玻色因成分咧，佢激活咗我哋皮膚嘅一個嘅嗰個聚糖成分咧，佢係激活得好勁嘅。咁亦都係咧幫你帶動到你膠原增生咧，係會帶動到提升200%嘅。咁所以咧，點解佢就話加埋落呢個 PDRN 一齊嚟做按面咧？你個皮膚度咧，你哋自己睇翻，佢會即刻咧幫你個皮膚咧，你好似水乾針，即刻就打翻你成塊面咧。其實就係幫你打淡翻你自己本身面部嘅細紋，再加埋咧 PDRN 嘅一個嘅其實你 PDRN 咧已經係 OK 嘅啦。咁啊，再加埋玻色因咧，兩個一個最勁嘅再生因子喺你塊面度咧，幫你重組翻你嘅受損嘅一個肌膚咯。所以其實你一掃落去啦，按幾下咧，你已經即刻見到個效果噶啦。我而家兩邊都冇晒苦紋啊，大家你有冇留意到啊？其實兩邊冇啊，所以其實你做機打落面，好似美容院咁做，你會做到效果。我兩邊一齊搽，你見到我頭先咧，依邊冇咗苦紋，依邊係有條苦紋噶嘛。而家依邊都冇咗苦紋噶啦，搽咗，即係忍唔住搽埋落塊面度之後，其實就係可以咁勁嘅。咁所以你都要聽佢講，如果你哋屋企有蘭花油咧，你買咗呢隻油，你翻到去咁樣溝埋你用咯。咁咧，而蘭花油點解要咧？佢就話要加埋落去咧，會令到佢更加好啦。因為蘭花油咧，頭先我咪話佢個修復細紋係好勁噶嘛，因為佢入邊有一個嘅玻色因嘅一個成分。蘭花油嘅玻色因成分咧，佢激活咗我哋皮膚嘅一個嘅嗰個聚糖成分咧，佢係激活得好勁嘅。咁亦都係咧幫你帶動到你膠原增生咧，係會帶動到提升200%嘅。咁所以咧，點解佢就話加埋落呢個 PDRN 一齊嚟做按面咧？你個皮膚度咧，你哋自己睇翻，佢會即刻咧幫你個皮膚咧，你好似水乾針，即刻就打翻你成塊面咧。其實就係幫你打淡翻你自己本身面部嘅細紋，再加埋咧 PDRN 嘅一個嘅其實你 PDRN 咧已經係 OK 嘅啦。咁啊，再加埋玻色因咧，兩個一個最勁嘅再生因子喺你塊面度咧，幫你重組翻你嘅受損嘅一個肌膚咯。所以其實你一掃落去啦，按幾下咧，你已經即刻見到個效果噶啦。我而家兩邊都冇晒苦紋啊，大家你有冇留意到啊？其實兩邊冇啊，所以其實你做機打落面，好似美容院咁做，你會做到效果。我兩邊一齊搽，你見到我頭先咧，依邊冇咗苦紋，依邊係有條苦紋噶嘛。而家依邊都冇咗苦紋噶啦，搽咗，即係忍唔住搽埋落塊面度之後，其實就係可以咁勁嘅。咁所以你都要聽佢講，如果你哋屋企有蘭花油咧，你買咗呢隻油，你翻到去咁樣溝埋你用咯。